46部 iPhone 4等於一張廢紙。What makes it even better is that it's 唔少人喺年頭嗰陣，趁住 iPhone 4喺香港未有得賣，都大手入貨，諗住炒個盤滿缽滿。邊諗到4月1開售，先達回收價即刻低過正價至得㗎，全部都好似阿 Ring 咁變晒蟻民。原本喺 Apple 訂 iPhone 每一部咧，原價就4988嘅，因為嗰陣時個價跌啦，咁只係想套翻現，即係唔使蝕咁樣賣翻出去，攞翻啲錢嘅啫。20號嗰陣時啦，喺 U1 見到個 post 高價收 iPhone，個價係幾筍嘅，放得出嘅話，阿 Ring 唔止唔使蝕，仲執到少少添，即刻打俾個女仔啦，仲叫埋個 friend 一齊放。當晚7點鐘喺旺角嗰度，咁佢就叫2個同事嚟交收。佢就話，不如去美心快餐嗰度點數啦。咁出咗張支票，張票咧就係10個工作天後嘅期票嚟㗎啦，即係5月9號啦。咁我5月9號當日咁我入票啦。咁10號假期嚟嘅，咁11號咁銀行覆翻咧就彈票啦，收唔到錢啦。咁聯絡翻嗰陣時收機個電話咧已經電話暫時未能接通，請遲啲再打過啦。就係咁，46部 iPhone 4變成呢張廢紙啦。夾埋佢個 friend，至少有6個人中招，成100部機，各位蟻民真係要小心啦。